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6招改善椎間盤突出嘅，或者我哋先了解下我哋嘅椎間盤喺我哋嘅脊椎骨嘅邊度啦。嗱，呢條咧就係我哋嘅脊椎骨啦。咁我喺頸椎咧，我哋有7節嘅，胸椎我哋有12節，而腰椎咧我哋有5節嘅。咁喺每一格嘅椎骨裏邊嘅中間咧，都會有個叫做椎間盤，或者我哋叫軟骨。除咗頸椎嘅第一同第二節中間冇軟骨冇呢個椎間盤之外咧，其餘嘅脊椎骨裏邊咧，我哋中間都有個椎間盤喺度嘅。咁其實椎間盤嘅功能係咩呢？係幫我哋避震同埋卸壓，亦都幫助我哋身體有個擺動嘅。例如佢喺中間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身體可以係打側啊、向前啊、向後彎啊，都係靠我哋呢個叫做好似 cushion 嘅嘢喺中間咧嚟到幫助我哋嘅身體嘅擺動嘅。咁嗱，隨着我哋嘅年齡增長啦，例如係中年，譬如過咗30幾歲之後咧，我哋嘅椎間盤隨着退化，我哋嘅勞損，亦都會令到椎間盤咧開始產生脫水嘅現象嘅，佢會磨損啦，同埋磨蝕啦，繼而咧就會有突出嘅情況出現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個椎間盤個裏邊個結構啦。其實喺個椎間盤嘅中間裏邊咧，我哋有個水核，咁佢呢個咧係充滿咗水分喺裏邊，而周邊咧就係有個叫做纖維環喺度嘅。呢個纖維環咧係富好多膠原蛋白啦，亦都有啲水分喺裏邊嘅。咁如果隨着年齡去增長嘅時候咧，我哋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呢個椎間盤係會磨蝕咗。咁你見到佢磨損咗同埋磨蝕咗嘅時候咧，嗰個椎骨咧其實個距離咧就會係埋咗，繼而咧亦都會有壓住神經線嘅現象出現。又或者佢乾嘅時候咧，好似我成日都解釋俾我病人知咧，好似一個海綿咁樣。如果你個海綿係好多水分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有突出嘅情況啦。但當你試想下一個海綿佢好乾嘅時候咧，佢個形狀都會改變嘅。好似我哋呢個嘅椎間盤，如果佢有磨損磨蝕嘅時候咧，佢突出咧，佢都會壓住嗰個神經線咧，而影響我哋有一啲身體嘅症狀，例如係坐骨神經痛啊，或者係腳痛啊、腳麻痹啊，甚至乎腳冇力嘅。咁我都講下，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呢個椎間盤可以健康啲，同埋令到佢咧脫水嘅情況減少啲呢？咁當然啦，第一樣嘢我哋要飲多啲水啦。每日如果我哋有我成日都叫我啲病人咧，如果每日能夠飲到2 litre水咧，當然除咗對我哋身體有幫助之外咧，原來對椎間盤裏邊嘅水分咧都好重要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其實我哋嘅身體咧都係靠一啲嘅代謝咧，先能夠將個營養同埋水分去到滲透落去呢個嘅椎間盤嗰度。因為本身個椎間盤自己本身咧就冇血液道嘅，係靠我哋身體兩邊咧係做2個動作，一個咧就係 diffusion 滲透，另一個咧就係叫 convection 叫對流。咁樣 diffusion 個滲透係點樣做法呢？就係當我哋夜晚黑躺平嘅時候瞓覺呢，我哋係冇呢個地心吸力，亦都對呢個椎骨咧係冇壓力喺度嘅時候呢，我哋嘅身體就會做咗一個 diffusion， 就係滲透將呢啲營養同埋水分帶到入去椎間盤裏邊嘅。而我哋 convection 對流係點樣做法呢？就係當我哋身體譬如向後啊同埋向前啊嘅時候呢，做出一個擺動呢，亦都會將嗰個廢物呢用對流嘅方式嘅代謝咧，去將呢啲廢物咧去排走嘅。咁有啲朋友就會問啦，乜唔係有椎間盤突出嘅時候咧，係應該少做啲向前同埋向後嘅動作嘅咩？咁其實都係嘅。當我哋有椎間盤突出引起一啲症狀，例如頭先我所講嘅腳痛啊、腳痹或者腰痛嘅時候咧，其實對最向前同向後做咧，可能都會令到個神經線比較敏感，因而令到個症狀會多啲嘅。咁所以我哋先第一樣嘢咧，就係先醫治咗個椎間盤先，令到個發炎啊同埋突出嘅情況減少咗啦。然之後我哋先至再做多啲我哋頭先講嘅向前向後，而令到嗰個對流帶出個廢物嘅情況可以再更加做得好啲嘅。當然除咗飲水之外咧，做運動都係好緊要啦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請我哋嘅 PT trainer Steven 同埋我哋嘅 Pilates trainer Olivia 去介紹6種動作俾大家做下嘅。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好簡單啦，係一個踎嘅動作。當我哋踎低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身向前彎啦，個頭向下耷低，你會發覺咧個腰咧好似有一個伸張嘅感覺。其實呢個動作咧就係正正將我哋個椎骨嘅空間咧係打翻開嘅。呢個咧係 hold 住30秒。當我哋喺辦公室啊或者喺屋企唔舒服嘅時候咧，我哋立即做呢個踎嘅動作咧，都可以有一個舒緩腰痛嗰個感覺嘅。第二個動作呢，我哋叫 crunches 仰臥起坐。
呢個咧要留意咧，就係當我哋躺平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腰咧要貼住個瑜伽席啦，雙腳咧就要屈膝啦。當我哋上身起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用腹肌嘅力，留意翻呢嗰個手踭位咧就唔好摺起，盡量將個手踭位咧做仰臥起坐嘅時候咧，隻手踭係要擺平同埋係拉上。咁我哋上嘅時候咧可以做一個呼氣，當我哋躺平嘅時候做一個吸氣。咁重複呢個動作呢，大概係8至10次。第三個動作呢，係叫 back extension。咁呢一個動作呢，之前喺腰背痛嗰條片都示範過噶啦。咁呢一個動作都係幫助翻椎間盤突出。呢個呢係面向下啦，然後手踭貼地，慢慢將個身提升向後咬，可以停留3至4秒，然後趴翻低，再重複動作。呢個動作可以做8至10次。第四個動作呢，就係我哋瞓喺度啦，雙手擺喺腹股溝上邊。咁邊度係腹股溝呢？就係當我哋屈膝嘅時候，最上喺嗰個腳嘅位置呢，就係腹股溝啦。我哋雙手擺喺嗰個位置，然後大力向膝頭哥方向推，慢慢推嘅時候呢，你會感覺到腰後邊呢好似有一個拉開嘅感覺嘅。呢個亦都係幫助翻椎骨與椎骨之間嗰個罅呢係可以擴闊大少少嘅。重複可以做8至10次。第五個動作呢，我哋企喺度嘅，然之後呢雙手慢慢向上拉，慢慢向上伸高，個腰呢可以向後彎少少，盡量將隻手向上拉，停留大概10至15秒，可以重複動作8至10次。最後一個動作呢，我哋會利用一張凳嚟做嘅。呢張凳呢要盡量穩陣啦，同埋要有扶手。如果呢張凳有碌嘅話呢，就最好擺喺個膠墊或者擺喺瑜伽席上邊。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係雙手撐起，然後將個身向下墜，盡量用個身嘅重力呢嚟到向下落。呢一個呢可以有一個牽引嘅動作，將嗰個椎骨嘅間呢，嗰個空間個罅咧可以再打開少少嘅。咁我哋可以 hold 住大概係10至15秒。咁呢個動作可以重複做大概8至10下。下一集呢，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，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㗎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